嚟到函館，早餐當然就唔少得三文魚子飯啦。食飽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睇猴子浸溫泉啦。喺自駕去洞爺湖嘅途中呢，我哋仲食咗蟹肉飯做午餐添。去到同倉尖河頭嘅時候呢，就落大雪，完全睇唔到個洞爺湖啊，咁就只可以玩雪啦。夜晚我仲夜探咗呢個洞爺湖光之回廊，好浪漫啊！大家好啊，我係 CCC， 今集係北海道雪國之旅嘅第2話啦。喺第二日嘅一早呢，我哋先喺潮蘇亭度享用一撲而食嘅自助早餐，要日頭先可以望到呢個海景啊，好正啊！早餐都係自助餐形式嘅，嗰啲飯嗰啲啦，湯啦。味噌湯啦，植物啦，韓麵包，叫牛奶，啲包啦，牛角包啦，呢個有蛋嘅，scrambled egg 或者咧腸仔。飛禽啦，叫咩嘅？菜、沙律，都係啲菜啦，魚啊，啲腥啲啊。我哋而家去另一邊睇睇啊！有溫泉蛋、明太子，有各種嘅刺身、八爪魚、三文魚之類，最緊要嘅就係呢大盤嘅三文魚子啊！可以用呢個大嘅湯匙咧，大力咁樣攞啊，可以整個海鮮檔出嚟。仲有各種嘅配料任意配搭。我哋而家去熟食嗰邊睇睇啦，有紅鮭魚、薯仔。仲有啲 pancake 啊，西式嘅食物啦。呢邊仲有啲燜焗嘅食物啊，好似豬啊、牛啊、羊啊、洋葱、咖喱呢啲嘢。跟住呢邊仲有生果、fruit punch、芒果、荔枝、乳酪、橙之類嘅嘢。早餐係自製呢個海鮮檔飯，呢個自製海鮮檔咧就有呢個三文魚子啦，跟住仲有啲呢個魚生嘅角切魚生飯加三文魚子，撈啊！食完早餐之後呢，我哋就揸車大約5分鐘左右呢，就嚟到酒店附近嘅函館市熱帶植物園啦。聽過呢邊就係馬騮山啊，呢度就係啲馬騮浸溫泉嘅地方啦。浸溫泉啊，啲馬騮喺度。喺呢邊除咗睇呢個猴子浸呢個溫泉之外呢，仲同場加映咗啲動作片啊！呢度要打格先得啊，唔出得街。一瞬間。打架，飛啊！追逐。呢個就係真大植物園嘅入口啦。
即刻亂晒。等我帶大家走一圈啦。睇到嚟呢度，請訂閱我嘅 YouTube 頻道 CCC 玩樂工作室啦。只需要好簡單咁樣喺影片下邊撳讚好、訂閱、撳埋個鐘仔，最好就能夠分享俾大家嘅朋友睇啦。你哋嘅支持係我製作影片嘅動力啊！嚟到呢個小廣場呢，再向前面行呢，就係一個叫昆蟲館嘅地方啦。有唔同 size 嘅獨角仙，即係150mm，咁巨型，要緊。呢隻係147喎。膚色嘅幾得意。溫室嘅另外呢邊有個展望台，當然要走上去展望台度睇一睇啦。出嚟呢度就，變咗仙人掌呢度變咗成個植物園。進入返嚟啦。喺呢一邊呢，可以見到好多唔同種類嘅仙人掌㗎。呢啲多嘅植物有啲好多花喺度嘅，好得意啊！我哋參觀完熱帶植物園之後呢，就返到去酒店平城館潮蘇亭辦理退房啦、執行李啦，然之後再出車去我哋下一站進發啦。西藏買好俾啲嘢啦。我哋首先就去到西藏屋，幫朋友代購一啲小朋友嘅服飾。啲閃閃鞋啊！買完嘢之後呢，就一路向北，沿途好大雪啊，成條路都係白色㗎。到中午嘅時間呢，我哋就嚟到呢個長萬布丁啦。呢度有專門食無蟹嘅賓乃家。喺餐廳嘅正中間呢，有個大水池啊，養住各種嘅蟹喺度。我哋首先就睇下個餐牌啦，有蟹肉飯定食啦，有拉麵啦，仲有啲便當可以拎走。我呢個定食呢，就有蟹肉飯啦、三文魚子飯啦，同埋無蟹湯。而另一個簡單嘅套餐呢，就係無蟹湯同埋蟹肉飯啦。呢個烏冬石就係個烏冬加埋一個蟹飯，湯裏面冇蟹腳喺度。賓乃家食咗中午餐啦，跟住之後出發去洞爺湖啦。呢度啦，到啦。洞爺觀光好聽咯，我哋就呢間啦。酒店嘅開箱片呢，就留返下一集嘅影片啦。我哋安頓好之後呢，就再次出發去下一個景點啦。自駕最開心嘅就係隨時可以出去啊！車程大約10幾分鐘呢，就到㗎啦。風雪中嘅同倉展望台，
桐倉展望台嘅遊客中心，就變咗個手信店，有好多團友啊！Hello，早晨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完品商店之後，穿過咗之後就嚟到呢度啦，一個超級大雪中嘅桐倉展望台。哇！大雪到係乜都見唔到嘅。後邊就係洞爺湖啦，但係就係乜都見唔到嘅。哇！完全係雪地一片，個湖咧見到啲島啦，見到佢嘅島啦，但係成個湖都見唔到噶啦。望遠鏡都冇用啦。哇！啲雪積到2米厚啊！哇！成面都係雪。好，大嚿啲。既然睇唔到風景，咁就玩雪啦。跟住就係主要動作，嚟玩雪嘅主要動作就係咁樣啦。1、2、3，我哋返到酒店嘅時候呢，已經天黑㗎啦。然之後我哋就步行去洞爺湖嗰邊。行過嚟就跟住原本啲腳印喺度行，好艱辛。啲雪係深到咧，呢度就有條路啦。啲雪堆到山咁高啊！呢個洞爺湖嘅夜晚啦，呢度就係我哋住嘅酒店。咁靚咁嘅樣嘅。呢邊睇到好似好靚咁樣。洞爺湖嘅碼頭啦，後邊嗰邊就係觀光船，我哋行嗰邊啦，邊行啦。個 plan 過嚟望住間酒店，前邊就啲雪咧成米厚，一路都係雪地啊！冬天嘅夜晚呢，真係好凍。我哋行咗一陣呢，就返去酒店啦。最後呢，喺晚飯之後呢，我自己一個就去參觀洞爺湖光之回廊啦。由我間酒店步行過去呢，其實好近嘅啫，大約7至8分鐘就行到去㗎啦。洞爺湖光之回廊係喺每年嘅11月初至到下年嘅4月下旬，係溫泉街中央嘅繁華廣場舉辦嘅光之祭典。佢着燈嘅時間就係日落之後至到10點先熄燈嘅。喺一條大約長70公尺嘅光之隧道裏邊呢，大約有40萬粒呢個紅啊、白啊、藍啊、綠嘅 LED 燈裝飾而成嘅，營造出一個充滿冬日氣氛嘅奇幻世界。一路過嚟咧，都見到有唔少遊客咧，專登嚟喺度打卡嘅喎。終於行完個隧道啦！哇！入城望落去，
而喺呢條光之回廊嘅裏邊呢，仲有一個小廣場嘅喎，就係喺中段嗰度有條分支行過去嘅。穿過呢條窄路之後呢，就可以見到啦。原來呢個係洞爺嘅地標啊，拖牙。喺呢個廣場裏邊呢，好浪漫啊！望向上邊，周圍都係佈滿晒啲燈光啊。北海道雪國之旅嘅第二話呢，就到此為止啦。大家如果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呢，記得留言、讚好，同埋分享俾更加多朋友睇啦。仲要訂閱我嘅頻道啊！記得撳埋嗰個鐘仔，咁我新片嘅時候呢，你就會收到通知噶啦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